係。唔好意思，接電話先。喂？我哋分手啦！星期一至五你都喺度報價跟單，星期六日你又喺度報價跟單。OK， 我理解。復活節、聖誕節個個都去晒旅行啦，你都要喺度報價跟單。得，上個月情人節我一個人過，你都依然喺度報價跟單。但係今日我生日喎，大佬，你都要我一個人過？你同你公司啲客攬住一齊過啦。點解你唔講嘢嘅？我喺度報價跟單啊，咁遲啲打翻俾你啦。OK。喂，Judy啊，呢個價錢嘅 backdrop 咧已經係最平㗎啦。咁你覺得 OK 嘅話，其實可以落單㗎啦。咁最快咧，我哋後日就可以去 set 場㗎啦。你睇下。喂，啱先有客，你講多次。大佬啊，你公司究竟有咩產品啊咁吸引？梗係啦，我哋廣告小丑有舞台燈響、電視機、backdrop、帳篷、市集台、banner、台凳、車身貼等等等等。總之搞活動記得玩廣告小丑。喂，唔講住先，有客到，我又報價跟單啦。